我哋而家嚟到 Icon Siam，勁多嘢食啊呢度。有芒果糯米飯啊！耶！要唔要食啊？想食啊！幾多錢啊？佢啲榴蓮上面有標價，足夠雞。我哋買咗個榴蓮嚟食，試下冇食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有榴蓮食啦，終於。試下好食。我哋買呢個係540蚊嘅，遠唔遠身啊？咁耐？好似都遠遠地，都 OK 嘅。試下有冇食？唔錯啊！係嘛？甜嘅，10分俾幾多分8、9分咯。？8、9分啊！我哋候咗2日嘅榴蓮，終於買出手啦！都幾甜喎，不過唔係話超靚咯，有少少生係啊，都唔平喎，547啫，都成嚿幾水嘅呢個。但係啲雲都細粒嘅。係啊，即係個肉都偏大嚿。番茄生果佢番茄果，好似我呢個好食啲喎，隔離呢邊㗎。我呢個腍少少，隔離呢個。我哋前幾日喺夜市已經候住啲榴蓮，但係前幾日咧，佢嗰啲夜市嗰啲有得俾你摸啊，摸下個面咯，撳落去好硬嗰啲榴蓮，所以就冇買到。呢度有啲炒粉啊嗰啲，乾淨企理。哇！想食阿椰汁糕啊！有收喎！椰汁糕，呢度真係超多嘢食啊，唔係講笑。2樓。係咯，上面仲有得坐添，呢度上面。見到呢個有好多隻色嘅糯米飯，好吸引，即刻買嚟試下，攞返酒店食。最開心啊你！有糯米飯食啦，終於買咗，好多收穫啊！2大袋。同我哋頭先去過飛機市集嘅人流差幾遠，超墟冚啊呢度！哦
個十世啊！呢度竟然有，呢真係超大。我哋而家先至係1樓咋，癲啊！好大間 Apple Store，進攻行街去睇衫。以前喺銅鑼灣㗎呢間，跟住執咗好耐啦。呢間嘅韓國嘅服裝品牌，竟然喺呢度有咯！竟然喺曼谷。A 靚，超大間，去望下先。超多衫，好大喎！呢間原來可以行個圈。呢間 A 零都係超大，我行下先。好靚啊！嗰啲款。好靚啊！呢啲款。以前中學好中意買呢個牌子嘅衫，自從佢喺銅鑼灣嗰間執咗之後呢，就一路都冇去過啦，淨係喺韓國有見過呢間嘅衫。竟然喺曼谷可以見到呢間嘅衫，呢間啲衫呢，好多都好型咯，好 Y2K style 佢而家走嘅風格。你可以睇下啲褲，哇！呢啲男裝褲。哇，勁靚咯！佢啲褲款，呢啲着嚟跳舞都正。不過佢有啲厚咯，可能因為韓國嘅款式咧，佢個料係偏向比較厚身。有呢啲哇，男裝款。首先試下係呢件好有上身好有質感嘅外套，可以見到佢係有超多啲 detail 喺度。跟住係呢條好有質感嘅褲，呢條都幾滑身啊！呢條褲個質地，呢條褲都幾啱身，個腳都幾收腳。呢個唔錯，呢個都係1900匹。跟住呢度有一 set 嘅套裝，有條褲，襯起嚟都幾好睇，係有件 T-shirt。加條褲，跟住我哋嚟咗6樓呢度食，有間有機嘅菜，佢叫做 Ginger Farm Kitchen， 就喺呢一個嘅6樓。呢一個水柱附近咧，連續5年攞咗米芝蓮嘅殊榮，由2020年攞到今年2024年啊！呢間菜式，佢嘅 selling point 咧就係冇味精，同埋佢都幾健康。我哋見到唔同嘅菜式咧，都係用咗好多一啲有機嘅一啲材料啦。咁所以就試下呢一間好唔好食先。我哋行到5樓、6樓都有好多餐廳呢個商場，而且佢個裝修都非常之靚咯。當然，因為都係某部分，因為呢個水柱令到成個氣場都非常之唔錯，感覺有啲似新加坡嗰個新嘅機場附近有一個新嘅商場嗰個水柱。可以嗎？開胃嘅。係嘛？我呢個都係酸咪咪，啱你啊！病菌殺手，好薑喎呢個，上面有2塊薑喺度添。好薑。試下自己大隻啊！超煩。頭先行 A 零，即刻買咗3件衫。好好行啊，冇乜人嘅呢間分店。
頭先店員同我講啊，佢啲英文唔錯嘅，所以可以溝通到。但依家曼谷係有2間分店，另一間佢就話喺siam Center 嗰一邊。咁另外咧，佢話咧除咗喺泰國之外啦，依家喺紐約啦，仲有喺日本都有分店嘅，但係香港就冇晒啦。據我所知，之前銅鑼灣執咗之後，佢呢間真係都幾齊啲款。雖然冇以前香港銅鑼灣嗰間咁大，但係啲款我望落都真係幾唔錯，有收穫。大家如果你咧買滿5000泰銖咧，據我所知就可以有退稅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但係我頭先去 show passport 都有5% 嘅呢一個嘅 discount 嘅，咁所以都唔錯。但係如果大家如果有多啲嘢要買嘅話，買齊5000匹就可以退稅啦。但係如果相對嚟講咧，一定係日本比較抵啲，因為日本係5000 yen 就可以退稅，泰國係要5000匹先可以退稅，個價錢係當然係幾倍咁樣，所以我就冇買滿5000匹，我就買咗4000幾就收咗手啦。食啦你！仲有個烤蒜，試下嘛？哇！出煙！你有冇點醬啊？有啊。點？可能個醬辣咯。我試下唔點醬。點醬係唔辣嘅，點少醬嗰啲嘢，驚佢食嘅。佢好似好多嘢係燒喎，佢加咗啲醃料一齊泡個豬頸。同平時香港食有啲唔同。係。個味就有少少，佢加咗啲生椒啊，所以佢有埋個生椒個香味。哇！普通菜好辣，所以話泰國人話唔辣係呃人。頭先我哋問個 waiter 啦，佢話唔辣。好唔好食啊？個飯熱辣辣喎，好食嘅，好有鑊氣。係嘛？我見到好似好粒粒分明咁樣嗰個飯。好食啊！炒飯。有啲似香港嘅鹹魚雞粒炒飯嗰個感覺，似唔似啊？係啊。鹹魚雞粒炒飯。好有鑊氣啊！佢呢個少少辣嘅呢個有個通菜，佢有啲麵豉啊嗰啲，專陣食嗰個粟米沙律，個粟米係咁樣一塊塊，佢係食嗰啖網上，真係成嚿鹹蛋。搞唔掂啊！個粟米沙律越食越辣，兜通菜又係越食越辣。佢淨係得兜飯唔辣咯，好彩兜飯唔辣，呢個好鬼辣。哇！個汁通菜又係搞唔掂。